Hello，大家好，歡迎翻到嚟 Rose Lab 嘅 podcast。今日我哋好高興邀請到 Henry 嚟同我哋傾下關於佢喺創作方面嘅嘢啦。好，咁你介紹下自己先啦。好，Hello，大家好，我叫做文顯門 Henry。咁我係一名香港嘅表演者舞者。咁我工作範圍呢，其實主要就係涉及舞蹈演出啦、創作啦、教育啦，同埋一啲共融藝術嘅工作咁樣。之前呢，我同 Henry 呢就係喺一個 production 度認識㗎啦。咁嗰陣時就係一個個 production 係 physical theatre 嘅嘢啦，偏向比較多係啦。咁嗰陣時我就知Henry 咧係一個dancer， 係舞蹈出身，係舞蹈出身嘅一個 performer 咁樣啦。咁但係又會想試即係可能劇場嘅嘢，唔係淨係跳舞咁樣啦，係。咁講翻跳舞先啦，你最一開頭係幾時開始接觸跳舞，或者係你幾多歲開始接觸啊？一開頭係跳乜嘢舞啊？點解會跳舞咁樣嘅？我講咗幾時開始跳舞先啦。咁其實我係16歲開始接觸舞蹈嘅，係接觸舞蹈，即係唔係話。其實偏遲喎。都偏遲嘅，其實如果你向專業發展嚟講，其實係都偏遲嘅。但係點解我突然間無啦啦中學生高中生16歲去接觸舞蹈呢？咁就係話說呢，因為我其實由細到大呢都係好中意迪士尼嘅，係啦。咁我以前呢，中學都係超級迷嘅，即係好中意去拍啊，即係入拍。即係去迪士尼樂園咁樣。呢個係咪一個即係迪士尼迷先會講入拍呢樣嘢？因為我好少聽人講話入拍咯。都係嘅，因為呢，你當有少少似追星嘅概念咁樣啦。樂園入邊呢，佢有一批 fans 呢，我哋會稱佢哋為 MA。咁 MA 呢樣嘢呢，就係代表，我都唔係好記得佢嘅中文全英文係點，但係。總之就係一個粉絲嘅簡稱啦，咁就叫 MA。咁佢哋呢，主要就係會好中意去追入邊嘅一啲表演者啦，例如舞者啊，入邊嘅一啲角色啊，即係譬如米奇啊。Duffy and Friends 啊，或者一啲Elsa 咁樣，即係 MA 唔係淨係入去睇米奇，唔係淨係嗰啲虛擬人物，係即係佢會追埋 dancer 嘅，有咁嘅 MA 嘅，係啦。咁當時我就係其中一位 MA 啦。咁跟住呢，我係好癲嘅嗰陣，我記得一個禮拜係會入足7日嘅。咁嗰陣時就你咁得閒嘅，係啊！嗰陣時真係。愛到癲咗，其實依家都好中意嘅，但係依家冇呢個時間。咁嗰陣時一放學就會衝入去，好似追星咁啦。咁你攞住支單反，咁就去追星咁追佢哋，睇佢哋演出咁樣。咁當時呢，我會話我都會好想好似佢哋咁喺個台度演出，有咁嘅心啦。咁當時呢，就認識咗一位。佢都係喺入邊做表演嘅一位演藝人員啦。咁就同佢傾喎。哇！我就話我大個呢都會好想好似你咁喺樂園入邊演出喎。咁我依家應該要點啊？有咩要準備啊？16歲。咁佢就第一句就即刻同我講話：你而家即刻去學跳舞先。因為佢覺得一個 entertainment 嘅 part 入邊，佢覺得舞蹈係好重要嘅。但係嗰陣時嘅我係完全零概念嘅對舞蹈，即係完全冇話舞蹈啦，我連做運動都唔做嘅一個中學生嚟嘅當時我。咁我就開始去做一啲 research，咁我就去睇下一個 theme park 係需要啲咩類型嘅 dancer 嘅呢？佢係需要識咩舞種啊？佢究竟係要啲好優啊，即係hip hop 嗰啲啊，定係一啲都需要一啲 classical 嘅 training， 即係譬如芭蕾啊、jazz、當代舞、現代舞嘅一啲 training 咁。咁當時呢，我就選擇咗傳統嗰邊嘅舞種開始學起先嘅。我好記得16歲嘅時候呢，年初我係開始接觸咗芭蕾舞先嘅，慢慢開始7月呢，我就去再接觸爵士舞啦。8月就同時間
接觸埋現代舞、當代舞，咁跟住就慢慢開始到而家咁樣。但係其實我咁樣聽都難，因為我以前係跳芭蕾。係咁跟住，其實你即係同一年內突然間跳好多舞啦，你個身體係負唔負荷到呢？即係我為咗要入 part 嗰度做，我死頂㗎啦要，定係點樣嘅呢？嗰陣時個狀態。我覺得當時嘅我呢，係真係好有呢個熱誠，好想去做呢樣嘢。當時嘅我係，我覺得係冇㗎，係幾 enjoy 地去努力㗎，幾 enjoy 地去辛苦㗎。咁所以我會話。我覺得冇咯。頭先你有講到即係現代舞、當代舞啦，其實呢，我就唔知有咩分別嘅。你介唔介意講少少？即係其實係點樣分嘅呢？我覺得最簡單嘅講法啦，佢係時間線個歷史線唔同咯。點解會有現代舞呢？咁就係因為有人想反芭蕾舞，咁就產生咗現代舞嘅出嚟啦。咁現代舞之後呢，其實唔係直接當代舞嘅，佢仲有個中間有個 period 叫做後現代舞 （post-modern dance），先至再到當代舞 （contemporary dance） 咁樣咯。係，佢係一個歷史線嘅推進。係咯，我咁樣形容。但係佢哋嘅即係家族係 under 芭蕾嘅都係。佢哋都 come from 芭蕾咯，係啊。OK，即係頭先你有講到話啊，你中學嘅時候就16歲嘛，突然間就去咗學跳舞。嗰陣時係有冇男同學㗎你？你講開呢個係幾有趣嘅，因為我覺得我自己接觸到學到依家呢個階段啦，學跳舞或者跳舞啦，我都遇到好多貴人嘅。我覺得當時我初學跳舞嘅時候呢，我係一對一線嘅。吓？我係咁有錢嘅？係啦，你講有錢嗱，所以我就係想分享啦。我真係有好多貴人去幫助嘅。咁因為當時我初中嘅時候呢，有返教會嘅，咁啊基督教教會嘅朋友仔呢，其實佢哋好好啊。佢哋一聽到我話想學跳舞呢，咁佢哋身邊就會介紹一啲朋友邊啲朋友係有教跳舞啊，或者可以幫我啊，咁佢哋就推介咗一位老師俾我。咁嗰位老師呢，就用一個非常之低嘅價錢去同我一對一私補，咁啊開始，咁佢啊主要係教芭蕾舞同爵士舞嘅，咁就好符合我要學嘅舞種啦。咁就開始喺佢嗰邊學。你有跳過芭蕾舞，你應該都知啦，即係就係RAD 嘅 syllabus，咁就去考舞蹈試，咁跟住就係咯，主要係考試為主咯，多過係一啲 random 嘅嘢，係。其實好多香港嘅坊間嘅跳舞學校啦，或者芭蕾舞學校啦，其實都係教 RAD syllabus 嘅。係啊。你覺得係咪一個好嘅趨勢或者方向？因為呢，我自己呢，一開頭跳啦，或者其實跳到中學嘅時候，我都係跳 RAD syllabus 嘅。咁考級好開心啦，你學完一年一樣嘅 syllabus，跟住就去考級，然後好高分啊咁樣啦，然後或者得啦 pass 咗 OK 啦，咁啊去下一年。咁但係其實有陣時我會呢跳，我係會跳得悶嘅，即係我次次去上堂，我當一個禮拜上一次堂啦，最 minimum。跳一樣嘅嘢，咁成年都係跳翻一樣嘅嘢，然後老師有陣時又 hea 嘅，即係老師有陣時就可能會好攰啦，咁就冇俾咁多notes 咁樣，咁我會 seek for 多啲唔同嘅其實我跳得好唔好呢？我而家個 range 大概去到邊？即係我會好想知呢啲嘢嘅，咁但係去到後尾大學之後啦，咁我就去咗唔係教 syllabus 嘅跳舞學校度跳啦。反而其實係點樣講呢？我會發現係 competitive 啲啦，即係會係I'm a dancer 入到嚟，佢就目中無人咁樣啦，即係會有啲咁嘅人嘅。跟住同埋就係我學嗰啲 steps 咧，會學得好慢咯，即係我係會。點解咁快嘅？佢跳完一次，因為慣咗不斷練 exercise 嘅 syllabus 咁樣嘛，係咯。因為我知你而家都有教跳舞啦。咁你覺得點樣一個學跳舞嘅模式係會比較適合呢？其實你咁樣講呢，其實我好難講話有邊個好啲唔好嘅，即係我覺得
下咩適合你多啲咯。因為我覺得每個人都有唔同嘅屬性啦，或者佢追求個目標啊。咁如果你想追求嘅嘢係做一個 R&D 嘅老師嘅，咁你當然你要非常之熟悉，你要由零開始啦，接觸呢個 syllabus， 跟住再慢慢飆上去，好熟悉呢個 syllabus。你一定要有嗰個經歷咯。如果你係想走個方向，但係如果你係想走一個譬如專業舞者嘅，我覺得未必係必要嘅。但係係咪完全唔需要呢？咁我又唔可以完全否定，睇個人，我會咁形容係。咁你頭先你有講你一開頭係學 R&D syllabus 啦，咁跟住去到後尾，你有冇 join 翻大班咁樣呢？join 翻大班嘅意思係即係一啲即係一班人一齊學，就唔係1對1啦咁樣。哦，有啊，我16歲開始學舞蹈啦、啤梨啦，我諗我1-2年後就好彩地入咗演藝學院嘅青年精英 GYDP 青年精英舞蹈課程，中文係中文係啦乜嘢嚟㗎？繼續我啲嘢係你都係我師姐嚟㗎，係啦。咁嗰度呢，佢嘅課程呢就係每一個禮拜6嘅晏晝呢都會有一啲free class 啦，無論係芭蕾舞啊、中國舞、現代舞咁樣，少少 taste 下演藝學院、舞蹈學院 full time 學生嘅生活咁樣，係，所以係嗰度開始慢慢有一個 class 嘅一個 group class 嘅起點咯。For me 嘅話，咁你嗰陣時其實你一嚟就已經係即係一 group class 已經係 APA 嘅時候咯。係啊，如果啤梨嘅話係㗎。咁其他呢？ Jazz 都係嗰位老師嘛，咁所以都係1對1嘅。Contem 呢，我係嗰陣時 CCDC 舞蹈中心喺黃大仙嘅，仲係，咁我就而家搬咗。依家搬咗去大埔藝術中心，係。嚇！真係黃大仙我已經冇咗啦。係啊。哦，OK。係，呢個係另一個 long story。嗰陣時呢係有好多課程嘅，1至日都。咁我就暑假嘅時候呢 join 咗佢其中一個 summer course 啦。咁就係Contem 嘅堂啦，咁係 group class 嚟嘅。之後上咗1個月度呢，就又係好彩地入咗佢哋嘅一個青少年嘅 program。當時咁叫做彩色青春，佢係一個 scholarship program。咁就唔使錢地俾一啲佢哋認為有 potential 嘅年青人去接受訓練。咁就係禮拜6嘅朝早嘅當時，係啦。咁我嗰陣時就慢慢開始萌生呢個種子咯，係如果 Contem 嘅話。咁嗰陣時你喺 CCDC Dance Centre 嗰度開始上堂咁樣啦，同埋 APA GYDP 開始上堂啦。有冇見到啲即係男同學咁樣噶？即係有嘅，一定有嘅。但係你話個比例咁一定香港嚟講一定係女生多啦。係啊。OK， 我係用個啤梨個 mindset，比較少男仔啦。咁然後即係都有啲動作係需要即係搬抬啲女孩子咁樣。咁你係即係 as 一個 born 嘅 male 啦，你係點樣睇呢件事啊？同埋你覺得我冇所謂㗎咁樣，定係其實你需唔需要搬人嘅咧？我覺得當時嘅我。嗱，如果你話芭蕾舞嗰啲托舉呢，我基本上係入咗演藝學院 full time 先至開始叫做接觸嘅。Year 1嘅時候呢，會有一堂叫做 ballet partnering 嘅堂，咁就1個禮拜上一次。我勁想上 partnering，但係係啦，因為香港其實好少㗎，香港唔多㗎。APA dance school，然後你個 mainstream 係 contemporary dance 係咪啊？我係主修舞蹈表演 specialization contemporary dance。specialization， 我唔好知佢中文係乜嘢，唔好記得。專注係因為佢而家轉咗制嘅，佢而家係佢有分編舞 major 同埋呢個舞蹈表演 major。咁我就係舞蹈表演嗰邊嘅現代舞、當代舞咁樣。OK。咁有冇一啲 project 係即係可能係你 as 一個 choreographer，然後你去揾一啲有啊 friends。啱啱最近發生完嘅，咁最近嘅意思係25年3月。喂，sorry， 26年3月，26年啦已經。咁喺26年嘅3月啦，咁我就發布咗一個我自己一個新嘅舞蹈創作小品啦，
就喺學院入邊呈現咗。咁其實佢係一個好大嘅 program 入邊呢，有13位3年班舞蹈表演 major 嘅學生。咁我就係其中一位咁樣，俾個機會我哋去做一啲創作，跟住同業界嘅一啲人士啊，或者老師啊、同學去分享。因為咧，我見其實你個 piece 咧，你唔係淨係跳舞嘅嘢啦，你有結合唔同嘅媒介去處理嘅嗰個 piece。我唔可以，我自己 personally 唔覺得嗰個係一個好 dance 嘅 piece 嚟嘅，which is 我覺得係好睇嘅。個 thinking process 係點樣嘅咧？你有咩考量放咗喺入邊咁樣？我會話今次嘅創作咧，其實都真係我咁形容啦，佢係非常之感性，非常之困難，非常之唔容易嘅一個創作咯，好 personal 嘅，係講一啲關於身份啊，一啲關於性別啊、性別意願嘅東西。咁都幾需要勇氣嘅，我發現係。雖然我想分享啦，但係我想分享嘅前段都一定會經歷咗啲事先至會想分享，想回應，想同呢個世界去講呢件事咁樣噶嘛。咁所以都真係唔容易咯。我會話呢個 project 圍繞住 identity 咁樣啦。咁你有冇話啊？即係其實你自己本身有冇做其他編舞或者其他 project 係 identity 議題上面嘅？我都幾中意去做一啲關於 identity 嘅創作啦，或者研究啦。因為我覺得自己已經好有趣咯。你個人真係好有趣。因為已經有好多嘢係好值得去 why，值得去探索，值得去花時間地去做研究咯。係。即係你嘅意思係每一個人啦，定係我自己？即係我嘅，即係因為其實都係嘅，一個創作人啦，或者as一個 artist 係因為我自己嘅創作咧，我都會 focus 喺自己度多啲嘅，即係我嘅 trauma，我嘅 experience 會 from 呢一度出發咯。即係我見你啱啱個 project 都係咁樣啦。乜嘢令到你即係開始 question 即係尤其是係二元性別呢一啲嘅 label 或者呢一啲嘅 definition 唔可以 represent 到你自己咧？幾時？或者係有啲乜嘢契嘅乜嘢發生咗，令到你開始有呢個思考？我會話呢個種子係喺我細個嘅時候，其實已經慢慢已經有㗎啦。咁你話，但係如果要我真係寫出嚟邊個事件呢？咁我諗大概應該係喺我中5、中6嘅時候啦。咁我就人生第一次去上咗Folk Fam 嘅堂。咁 Folk Fam 呢係Folking Ballroom 文化嘅入邊嘅其中一個舞種啦，你當係啦。舞嚟嘅原來係啦，佢係舞蹈堂嚟嘅嗰陣時。OK。咁當時咧，我就接觸咗，哇！我跳完之後，上完嗰堂之後就，哇！原來跳舞係可以咁嘅，係可以咁正，係可以咁 present 自己嘅另一面嘅咁樣。咁當時嘅我就開始慢慢去愛上咗呢個文化啦，咁跟住就有去 join 一啲佢本地嘅一啲 ballroom 啊，甚至嗰陣時係有入埋本地 local 嘅一個Kiki House，咁叫做 Kiki House of Aurora，就越嚟越去知道呢樣嘢唔係錯咯，因為喺香港或者我嘅經歷啦。好多時候，當你嘅性別氣質唔符合你嘅原生性別，係會有啲唔好聽嘅説話喺你耳邊地成日出現。真係身邊嘅人講，定係可能行街嘅時候？行街嘅話，我少啲嘅。有冇呢？我要再諗下。但係我最深刻一定係身邊嘅人咯。即係有啲人話 Harry，你唔好咁樣啦，唔好着，唔好。應該唔止咁咩嘅。網上都試過㗎。OK。係。嗰陣時係都係比較年輕嘅，定係其實都係近年嘅事？應該話由我
讀書到中學冇停過咯。我讀書意思係幼稚園，係。OK， 明白。咁跟住去到你而家讀緊 APA 啦，我諗應該 APA 入邊都會有啲咁樣嘅人，即係我意思係生理性別係男性，但係又唔係好男子氣概嘅人，或者女孩子但係比較 man 嘅人，都會比較多呢一啲人。你覺得 APA dance school 啦，唔講其他 school，個文化係點？友唔友善？係啦，係啦，係啦。嗱，友唔友善嘅定義咧，又好睇你個人噶嘛。即係佢要陪你去埋同志巡遊嗰種 proud of 你嗰種啊，定係純粹好 respect 你嗰種？睇你點睇啦。咁咩人都有嘅。但係我喺入邊一定點都會覺得被 respect 多過喺中學之前嘅階段咁樣。因為咧，其實我有同我即係 drama school 嘅朋友分享呢一單嘢嘅，就係我有個 friend 就嚟啦。佢咧個我唔知嗰張係咩點名字啊，即係總之有個 list 啦，係啦，有個 list。咁就好似可以轉到個 gender，轉咗做 non-binary 咁樣啦。咁跟住其實咧，因為我係 from 你個IG story 嗰度知道，其實OK，APA 好似有啲嘢轉變緊啦噃咁樣，即係好似開始有啲咁嘅事。因為咧我同我個 drama school 嘅朋友講嘅時候咧，佢話咁大件事，點解我哋會唔知㗎？我哋應該會知㗎喎，咁樣啦。即係因為你都有同我講話其實就係可能淨係 dance school 嘅某一啲嘢可以改到，但係可能一啲真係比較 official 嘅文件咧，其實都係未處理到咁樣嘅。係嘅。咁樣啦。咁我想問下，即係你係點樣同即係dance school 嘅老師講啊？然後點樣去轉或者搞咗幾耐，或者你由幾時開始有呢個萌生呢個我想將我個 label。我唔知，其實我唔知 non-binary 係咪都係一個 label，不過 anyway，我當我都想講少少。咁首先可能講咗我幾時紋身先啦，紋身有呢個對呢方面嘅概念有多啲理解先。咁我會話even 我嗰陣時接觸咗 ballroom 嘅文化啦，我都未係好了解嘅。幾時開始再了解多啲呢？係我諗係我2年前度啦，2024年嘅暑假，我去咗 Amsterdam。咁我嗰陣時去咗一個Summer Dance Intensive。咁嗰陣時我係一個人去嘅，了解多咗當地嘅人啦。咁我就會哇，點解佢哋可以原來咁正？佢哋有分咩Gender X 啊，跟住有 he him 啊 she her 啊嗰啲咁樣。即係因為香港係好少人去自我介紹嘅時候會咁強調或者呢樣嘢㗎嘛。英國嗰陣咧，其實即係大家圍圈圈做自我介紹，係啦，講完名跟住就係講 pronouns，跟住就OK 咁。係啦，我就係呢個係我人生第一次嘅 experience 啦。嗰時我就又係圍圈咁樣去介紹先，哇咁樣。我就有個咁嘅經歷。咁你嗰陣時你嘅 pronouns 係咩？我嗰時冇分享，我冇講，因為隨便講。因為我係冇呢個冇乜呢個概念啊，當時即係冇呢個習慣去，咁我就冇分享到咁樣。係啦，咁我就知多咗呢樣嘢咯，同埋哇原來可以咁，即係好多可以咁呢3個字出現咗成個 trip。咁我翻到嚟香港之後就越嚟越去擺脫咗啲枷鎖咯，我咁形容。咁跟住就更加 feel 到個 freedom。咁你話啱啱即係咩契機去喺學院度做呢件事呢？咁因為完咗個 summer 之後呢，咁我就係2年班啦，翻嚟嘅時候。咁2年班嘅時候呢，我就好好彩地有2位師姐當時就邀請咗我去做佢哋2位創作嘅舞者。咁跟住佢哋，我諗啦，佢哋嘅創作呢，揾我嘅原因都係因為我嘅特質而去吸引咗佢哋去揀我去做佢哋嘅 work 咁樣。咁其實佢哋都好好，佢哋都好俾我去做我自己咁樣，我就越嚟越放喎嗰年。我記得第一個 work 呢，我係
喺學院嘅舞台度着 high heels 嘅，係啦。但係你 before 嗰個 show 之前啊，你有冇着過高踭鞋跳舞？有嘅，嗰陣時我之前都有上過啲 high heels 嘅 class 嘅，只不過係你要諗下喎，嗰個環境係一個學院，你係做一個當代舞嘅 work 喎，即係你學生身份，我就會覺得哇，好似係咯，好特別咯，對我嚟講嗰個 work。跟住第二個 work 咧都好特別嘅，咁就係講關於鄰居嘅。咁嗰4位鄰居，咁我係其中一位啦。咁4位都係有唔同嘅屬性、唔同嘅特質、唔同嘅性格。咁佢基本上就係好俾我去做自己嘅屬性嘅鄰居。咁所以嗰個創作都係有去 push 我去更加揾緊自己嘅 gender。咁其實到呢一刻啦，我都覺得其實冇咁多唔同嘅 gender，唔係冇咁多唔同嘅 gender。Even non-binary 對我嚟講都係個 label 咯。其實即係我覺得 Winky 有 Winky 嘅 gender，Henry 有 Henry 嘅gender，鄭秀文有鄭秀文嘅自己嘅 gender， 即係每個人都有一個屬於佢自己嘅 gender 啦。喺我呢一刻當下嘅世界入邊，我覺得係冇咁死嘅啲嘢，係啦，我未講完。你繼續講。當呢啲事發生完之後呢，就慢慢發酵啦。有一刻就好想喺學校度嘗試去改變呢個規矩，去加入呢樣嘢啦。我好記得係喺我2025年嘅11月啦，咁我就終於鼓起勇氣啦。其實真係都真係要幾多勇氣，即係醖釀咗其實一段時間。係啊，咁我就入咗去我個系主任嘅房入邊，咁啊敲門咔咔，跟住我就佢係外國人嚟嘅，咁我講緊英文嗰時，咁跟住我就話老師我有樣想揾你，想講好耐噶啦。跟住我就話喺呢一年呢，我慢慢了解到我自己啦。咁我就覺得我學院嗰個M 同 F 呢已經代表唔到我啦。咁我就想嘗試去轉做 Gender X 咁樣啦。我冇諗過，其實雖然我係好鼓起勇氣啦，我係好緊張嘅當時，但我冇諗我會喊嘅。咁我講完之後啦，佢係系主任係即刻又攬住我嘅當刻，我係嗰刻都未喊嘅。佢講咗一句，佢答我話：我等咗你入嚟呢間房講呢句好耐啦。但係因為呢個係你嘅事，我冇得去主動地去分享咁樣。呢一句説話，我係哇，我覺得係有一種 respect 喺入邊啦，同時間佢有一種同埋一種被看見啊，佢係 respect 你 as 一個存在，你可能佢亦都覺得佢自己睇嘅嘢未必係啱，係好希望你去同佢講，即係我覺得係個 respect 係喺呢一度，同埋老實講係有一種同媽媽講嘅感覺嘅。係一種同老母講嘅。其實本身因為咧，佢當時我3年班啦，咁嗰位系主任咧，佢主要係教3、4年班嘅。咁其實我哋都係叫做啱啱先開始 work 得多，以前係少啲機會 work 嘅，但係佢都係我系主任咁樣嘅關係啦。咁依家就越嚟越 close 嘅都有。我覺得我自己同學校嘅關係，即係 I mean 老師上。因為我覺得可能我真係了解多咗自己啦，同埋我都願意分享多咗啦。咁當你個人開咗嘅時候，咁同人嘅關係就會好咗咯。我覺得係。咁當然啦，我唔係逼大家，唔係勸大家鼓勵大家一定要好似我咁開。咁呢個都係需要過程時間嘅，純粹係我覺得。I'm timing 咪去咯。係，我諗即係 gender、或者 identity 呢樣嘢，其實 so far 啦，喺你個歷程入邊其實都重要啦。感覺上啦，而家香港咧講二元性別呢樣嘢咧，其實係
偏少，慢慢開始多咁樣啦。咁你會覺得會唔會有啲困難呢？嗰種困難係你唔會知道嗰件事係咪work 啦，或者嗰件事做唔做到啦，做唔做得啦，做得啦，做到啦，work 啦嘅時候，觀眾又感受到呢？佢對呢方面嘅嘢有冇知識呢？又係另一個 question。同埋當然啦，你可以 question 翻點解我要教育佢哋呢？即係點解我要解釋呢？即係點解你唔係應該本身已經有呢個 background information 咁樣？係咯，會有呢一啲嘅考量咯。咁你未來有冇啲作品你係好想去做呢？經歷完第一次嘅叫做好正式嘅一個舞台創作嘅演出啦，我會話我咁形容啦，我都幾享受創作嘅。老實講，其實但係喺學院呢，實在太忙啦，即係忙到呢，有陣時會係攰到虛脫嗰種忙啦，有啲消磨你嗰種創作嘅熱情，但係唔代表我唔中意創作唔享受嘅喎。你明唔明嗰種？我明啊！你明唔明嗰種？即係我又要應付功課，好矛盾嘅。其實好多嘢做，但係我又想做創作咁樣。老實講，我唔排除任何有創作可能性嘅機會嘅，有就會去咯。我有陣時都會咁形容自己，即係我享受我中意嘅嘢，唔係跳舞，我享受嘅係表演。因為其實好多嘢都唔係就係舞蹈，唔係就係跳舞咯。我覺得即係。特別係依家，我覺得個世界好多嘢都係 mix 噶嘛，嘅時候，你依家淨係識跳舞，其實都唔係好，唔係好得噶啦。即係你即係咩都要識啲咯。即係譬如可能你依家咁多 musical 咁啊，又要識下唱歌啊，做下戲啊，甚至如果你係一個人嘅 solo artist，咁你做一個 solo 嘅 work，可能你冇咁多 funding 嘅時候，你可能 backstage 嘅你都要自己識啲 marketing，有啲唔好關表演藝術 technique 上嘅嘢，你都要去涉及㗎啦。有陣時，我覺得呢一刻當下係需要一個全能嘅 artist 咯，係。但係其實呢，即係有啲人就話啊，你百足咁多爪，你即係好似好多方面都 OK， 咁其實反而就唔夠專咯。係，即係所有都識啲，但係冇人精。我話你係嘛？即係會有咩形容？咁你咪嘗試每樣都精咯，但係唔知啊，我都唔知點答你好啦。冇啊！你人生你每個日都24小時，咁你盡力咯，睇你幾想。其實我好多嘢都想嘗試㗎，係大家千祈唔好 label 咗我，我唔係淨係想做 gender 嘅嘢㗎，好多嘢都想試㗎。你揾我 OK 㗎。有錢就得。唔係，你知唔知其實我想講有一樣嘢過分嘅，即係咧前2日啦。唔係上個禮拜啦，咁我去睇咗套 show，咁佢哋係收錢嘅，即係可能200蚊一張飛咁樣啦，一個小嘅比較新興嘅劇團咁樣啦，搞嘅一個 show。咁然之後咁我有朋友係負責即係幫佢哋做化妝啊，同埋幫佢哋做 sound 咁樣，即係分別幾個人咁樣。跟住原來佢哋全部都冇錢收啦，跟住我就係喎，呢度香港嚟嘅喎，即係我會突然間，please 俾翻啲錢，即係我覺得居馬費都要啊！你即係雖然其實香港人好多時候我都會聽到一句就係話攞下經驗先啦咁樣。為愛發電。攞經驗唔係唔得咯，但係俾翻少少都好啊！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因為始終都係一個專業嚟㗎嘛，我唔係。我都有俾時間，我都有俾心力，同埋可能嗰個都係我嘅心血嚟嘅喎。乜真係唔值錢咩？呢樣嘢呢個都係好值得。我覺得呢個點講呢？嗱，你呢個又係一個，我已經諗咗個路途，已經係好多衍生咗好多嘢，已經係一個其實最嗰個點講呢？最 core 嘅問題就係。大家根本就唔知咩係表演藝術咯，可能即係係個教育好缺乏。嗱，呢個係我經驗啦，又戴頭盔。
即係譬如好似台灣咁啦，可能好多唔同年齡層，甚至老人家，佢哋週末嘅活動可能真係會入劇場睇一套戲，一個舞蹈演出咁樣。但係即係可能大家都會知道雲門舞集咁樣，譬如，但係你喺香港有幾可有一啲唔係專業以內嘅人去入劇場睇演出？有邊個會知道城市當代舞蹈團呢樣嘢？有幾多個人會知道？除咗釘村之外，係啦，即係我咁樣，我嘅經驗話俾我聽係咁咯。我諗其實另外一樣嘢就係因為其他國家或者其他地方啦，其實佢哋 performing arts 係 one of 佢哋讀書嘅 curriculum 嚟噶嘛，但係香港唔係咯，所以我覺得香港就係 visual art，即係視覺藝術咁樣，跟住就冇啦嘛。係啊，即係如果係正統嘅傳統學校啦入邊，依家有舞蹈啦，係啊，但係不過佢會係劃分喺P.E. 堂、體育堂嘅入邊，同埋我都有聽過版本係有啲學校呢，可能佢係有嘅，但係女生先有得上，男仔就可能去打下閃避球啊、籃球啊、So boring 球嘅嘢咯，波嘅嘢咯。OK， 我都係好近期先知，原來香港係有 drama 堂噶，即係有啲學校係有，因為身邊呢，有啲人原來喺香港以前係教 drama，唔係興趣班喎，係真係入學校上堂咁樣嗰啲啦。我唔知咩堂嚟，但係原來係有咯，即係但係唔普及咯。靠你啦，未來你入學校教啦。我驚教壞細路，你知我有一個唔教學生嘅原因係因為我驚教壞細路啊！我成日好驚講錯嘢啊！好似我依家咁，因為其實好緊張嘅我今次呢個專訪，專訪，Oh my god！我好驚講錯嘢。咁我哋差唔多啦，咁樣今集就去到呢度，大家有興趣揾 Henry 做嘢就去我打翻個 IG 喺度啦，或者下面留下 info box，你自己去揾佢啦嚇。Thank you，好啦，拜拜。